嗱，今日我就想做紅豆椰絲包，咁就我嘅材料好簡單啦。呢度175 gram 嘅高筋麵粉，咁我有一隻雞蛋發開咗，就有咧85 gram 嘅30度嘅暖水。嗱，咁首先咧我就準備咗個酵母水先。嗱，喺個酵母水度咧，除咗平時咁，我會加呢個白糖同埋酵母之外，我會加少少班蘭香精落去，好香㗎佢，咁成個包都香晒。不過就唔好加咁多。嗱，咁我就住佢落少少就得㗎啦。落咗3滴到啦。嗱，咁跟住我會加入砂糖啦，加1湯匙嘅砂糖啦，攪一攪勻佢先。跟住咧就3/4茶匙嘅酵母，嗱呢個1/4落3次，嗱攪勻佢，咁然後咧就擺埋一邊等佢起泡啦。嗱，我就要準備呢個椰絲嘅餡料啦。呢個包嘅餡料用紅豆沙，呢個係超市即食豆沙，用豆沙啦，同埋用呢個椰絲3湯匙啦。跟住咧就加入3湯匙嘅椰絲餡，呢個就唔甜嘅，因為啲豆沙已經好甜，所以我就揀唔甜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將佢拌勻啦，即係攪勻佢啦，即係將啲椰絲咧就猜落啲豆沙度。嗱，滗翻1湯匙出嚟咧，就將佢搓做球形啦。然後咧擺個碟度。咁就將呢6粒嘅椰蓉餡咧，就包保鮮紙擺落雪櫃，雪到用嘅時候先拎出嚟。嗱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要搞翻個粉團啦。嗱，呢度加入1湯匙嘅白糖，落175 gram 嘅高筋麵粉度。嗱，首先咧就揾個筷子攪勻佢。然後咧，呢度1隻蛋打開啦，就將啲蛋液淋落去，剩翻少少咧就剩約莫1茶匙度啦，留翻嚟咧，最後入爐嘅時候掃包㗎。嗱，咁攪勻佢啦。嗱，攪勻佢之後咧，個酵母水起咗泡咯喎。嗱，咁好明顯啦，起咗泡啦，咁我哋倒落去。因為落咗呢個班蘭香精咧，佢就綠色㗎。跟住我哋攪勻佢啦。嗱，落手搓，就盡量咧索翻晒啲散粉，等啲水分均勻啲。出嚟再搓，而家摸上手咧就又黏又鞋，咁我咧就要搓到佢咧柔柔順順。佢啲水分搓勻咗咧就冇咁黏㗎啦。搓下佢先啦。
如果你覺得太黏咧，可以攞啲高筋麵粉做手粉啦，或者撒喺個板度啦。好啦，猜到佢冇鞋手嘅感覺咧，我哋就會加半湯匙嘅菜油落去，跟住猜埋啲油落去啦。嗱，佢猜極嗰度咁黏咧，就撒少少粉喺個板度，同埋喺自己對手度，用啲手粉。落咗油同埋加咗手粉之後咧，我已經猜咗佢7分鐘咯喎。咁而家咧，嗱，佢都好柔柔軟軟，又唔係太黏啦。咁我將佢滾完先。嗱，然後咧就擺落個碗度，因為咧一陣間發酵咧，佢會黐住個底嘅，咁所以我喺底部度掃侵油。嗱，掃浸油之後咧，我就擺喺碗嗰度啦。然後咧就坐30度嘅暖水，坐到佢發大1倍啦。咁咧有時長啲，有時短啲，我哋一陣間睇下需要幾多時間。嗱，咁今日咧天氣都幾暖喎，發咗好大啦，已經合乎我要求啦，發大咗100% 度。咁我拎出嚟先啦，都係比較黏手。嗱，如果佢發完之後都係比較黏手咧，就再要用啲手粉㗎。嗱，咁我猜下佢先。咁費事佢黏住晒咧，個板都撒啲粉啦。因為咧呢個配方咧係比較黏一啲㗎。嗱，跟住咧我就會咧排氣。哇！發酵得好緊要啊！聽到一聲嗶啵聲啊！嗱，咁一邊排咗啦，我將佢接一接。打少少手粉喺度先，打啲粉喺嗰個板度，然後再排多次。哇，幾緊要！而家天氣開始暖，好啦，排完氣咧，將佢搓翻勻啦，猜下佢啦，然後咧就嘗試壓個長方形。到上下咧，我哋就捲埋佢，跟住咧就搓下佢。我就會做6個啦。嗱，就未做嗰5個咧，我擺埋一邊先。揾個碗冚住佢，呢個時候咧就喺雪櫃攞個餡出嚟啦。嗱，咁我咧就壓一壓，我攞出嚟嗰個。嗱，壓一壓開之後咧，就個邊圍壓薄，中間就厚少少。將佢邊咧拖開去啦，薄啲啦。然後呢度咧，中間就留厚啲。嗱，喺雪櫃攞出嚟，佢硬淨啲，我哋易處理啦。然後就包法係好容易㗎，將嗰個粉團嘅邊咧執埋上去。嗱，跟住咧攣埋一嚿咁咪得㗎啦。然後咧就搓完啦，搓翻靚佢啦。咁跟住咧就擺好一個咯喎，已經做好一個啦。第二嚿又係咁做。咁咧今日咧係比較暖㗎。
咁所以咧一陣間咧靜置佢20分鐘度咧，我就入爐啦。嗱，靜置嘅時候就冚住佢啦。差唔多夠鐘嘅時候咧，我首先就預熱咗我個焗爐先嚇，就350度。跟住咧，我就要做啲裝飾啦。記唔記得我哋剩低嘅蛋液咧，就掃薄薄一層喺上邊。我會攞少少椰絲灑喺佢面啦，都可以加入少少嘅黑芝麻啦。就350度 Fahrenheit 就焗佢個時間咧就夠18分鐘。嗱，好快18分鐘咯喎，我聞到好香。大家睇下啦，係咪好得意咧？